大家好，我係 Carmen，歡迎嚟個 channel。今日條片呢又係帶大家去澳門啊，而今次入住嘅酒店呢就係百老匯酒店，咁我哋一齊去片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啦，呢度呢就係正門啦，跟住入去呢2樓就係 check in 嘅地方，跟住呢就嚟到呢度，我哋而家就食 lunch 啦。咁呢個係佢條美食街啦。Let's go！ 第一間就 OK， 今晚買啲嘢，甜品宵夜。咁呢一度呢，就可以通過去澳門銀河嗰度，咁就好方便，有冷氣嘅地方。咁我哋而家就 Let's go for our lunch time。而家大概12點就嚟咯。Let's go！ 冇乜人，幾好幾好。得，我哋嚟到熟悉嘅水晶大堂，但係見面都係發生咩事？佢閂咗，冇得影相咯，冇 show 俾大家。如果大家要睇翻嘅話呢，就睇翻我上一條片啦。OK，let's go， 繼續去官也街。好，咁呢個包呢就係免費啦，嗌嘢食就會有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 enjoy our lunch 啦。跟住呢間就係叫葡多利，耶！咁其實呢一間上次已經食過1次啦，但係今次就冇上次咁好食，可能多人咗啦，所以質素就差咗啦。咁呢，我哋又嚟食呢一個嘅烤腸啦，今次喺我面前，我可以唔使講嘢咁大聲。跟住呢，你哋記得呢嚟嘅話呢，就要問佢哋究竟可唔可以喺你哋面前度燒啦。如果唔係呢，佢就會喺側邊燒完，跟住直接擺上台俾你哋噶啦。而家搞到我喺我面前好熱咯，因為全部都係火，其實誇張。但係呢個係好好食嘅，我好推薦大家食。佢個 texture 係超好食。每次嚟食葡國嘢都係 recommend 大家去食嘅。跟住呢，佢而家就會切埋啦，跟住就會擺上去啦。其實都好多嚿啦，一條腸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以上每一次都必食嘅，得啦。你哋有冇食過呢？手信時間，不過其實自己都嚟澳門太多次啦，所以都唔會買啲咩俾自己食咯。如果唔係就最多買俾 friend 咁咯。得啦，今次住嘅酒店就係澳門銀河百老匯，一入到嚟門口呢，就會有2支嘅水啦，跟住呢，佢呢個雪櫃嘅嘢呢係免費嘅，係啦，就有汽水，跟住呢，就有個擺行李嘅啦。凳啦，咁佢啲櫃桶係冇嘢嘅，係啦，電視機細細部咁啦，有一張1人 sofa， 咁今次個景就係望住呢一個湖景啦，之後張床呢就係咁嘅，係啦，跟住廁所方面呢，右手邊就會有一個浴缸啦，係啦，跟住呢，呢度就係一塊鏡，洗手盆啦。跟住就有啲呢啲嘅用品啦，然之後呢度就有個企缸，都係細細地嘅廁所，就係咁啦。呢個 room tour 好，咁呢個呢就係雙床房啦，然之後呢，呢個就係個成景啦。咁今次3日2夜呢都係會住喺呢度嘅。咁張梳化就喺呢一個位啦，之後呢，佢張凳呢同埋台就咁樣嘅，就係咁啦。得啦，呢度呢仲可以望到嗰個天浪桃園嘅小小，係啦，我哋聽日就會去玩噶啦。其實個景幾靚咯，得啦。咁而我哋 Day 1嘅晚餐呢，就去返官也街食咗呢間成昌飯店。好，啱啱就食完晚餐，今日嘅晚餐都係成昌飯店啦，都大致上可以，跟住就買杯嘢飲返酒店飲啦。而家大概9點鐘左右啦，返到去睇電視。呢個係黑糖鮮奶 by the way。咁喺我哋酒店附近呢，仲有一個畫展啦。呢個畫展呢，就係設計嘉佩樂酒店嘅 designer 嚟嘅。咁去到12月尾就冇噶啦。
Yo， 大家好，今日係嚟到澳門嘅 Day 2，跟住而家咧就會落樓下食個早餐啦，跟住就會咧去天堂桃園度玩噶啦，冇錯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開展我嘅 Day 2。咁呢個早餐呢，就係酒店嘅 package 包埋嘅，咁呢服務態度嘅話就一般般啦，嘢食嘅話種類都係少啲嘅，就唔好 expect 咁大啦。正常一個早餐嘅話呢，就尚算可以嘅，而嘢飲方面呢，都係少啲噶啦。咁佢係一個半自助嘅形式啦，但係大家就唔好期望咁大啦。哇！有呢個迷你菠蘿包，跟住呢度就有啲包類啦，有葡撻啦。仲有烚蛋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又要行過去天堂桃園啦。咁因為佢要行嘅由百老匯要行翻去大倉嗰邊先可以去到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行緊過去啦。記得留意翻佢開嘅時間啦。得啦，我哋嚟到啦。咁就係經大倉酒店通啦。咁上次我哋住嘅嗰啲酒店呢，佢都係可以通嘅，但係今次住嘅百老匯呢，就冇得直接搭 lift 通，所以就要行去另一間酒店通啦。其實都幾快幾方便。OK， 哇，又有衝浪啊！時隔1個月又翻咗嚟啦，咁我哋而家去玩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已經坐咗喺度啦，喺第一行嘅位置，超 chill 咯，超舒服，天氣有啲風添啊。咁呢，講下啲資訊先。咁呢度除咗呢會有呢一個嘅漂流之外咧，呢個衝浪啊之外呢，佢仲會有嗰邊會有漂流同埋嗰個空中管道嘅垂滑梯啦。另一邊呢，就會有啲小朋友，見面都有啲咕咕咁嘅嘢，就係小朋友玩嘅，冇錯。咁由於佢11月17號開始呢，就要做一個維修啦，咁所以呢，一個維護工程，咁所以佢就唔會開啦，直到出年嘅4月3號。咁所以呢，如果大家想嚟嘅話，就快啲嚟；如果呢 plan 緊嘅話，就唯有下年先嚟啦。咁入住任何嘅銀河酒店呢，都可以嚟嘅憑房卡就得㗎啦。咁就同大家講埋啦，入住百老匯酒店同埋安達士酒店呢，都係需要再行啦，或者去其他酒店嘅位置先可以嚟到嘅。但係呢，其他嘅銀河酒店，例如御龍莊啦、大倉酒店啦、我哋上次嘅來佛士啦，仲有幾間呢，都可以直接通到嘅。今日真係超少人，超正啊！好啦，我哋嚟到啦，行咗過嚟，跟住呢，我哋而家準備就飄啦。咁呢度好少人，尤其是係平日，真係超靚超舒服。耶！咁我哋就去飄下先啦。飄下咁。跟住呢，上次因為冇玩到啦，跟住今日冇人，你見唔見到成條路都冇人？超正，所以大家可以平日嚟玩，如果有假。好啦，我要準備接受呢個花灑嘅。我哋去咗透明啦。見唔見到下面啊？好癲啊呢個！咁如果你喺下面咧，就更加可以影到咯，超清楚。好啦，繼續 go go go！咩料啊？
其實咧細個嚟玩嘅時候就真係覺得勁好玩啦，跟住咧而家大個嚟咧就覺得點解啲水會咁大嘅咧？即係其實係嚇一跳啦，跟住不斷咁掙扎，其實係冇用㗎啦，因為佢會飄去嗰個位啦。咁但係過程中都係勁開心、勁好玩啦，同埋因為少人啊，坐喺個水泡上面咧係真係超級舒服，尤其是咧係而家呢一啲天氣啦，所以真係好正。咁仲要好好彩咁咧，可以玩到呢一嚿嘢啦。咁呢一嚿嘢只有一嚿嘅啫。咁咧佢就要救生員睇住你玩嘅。咁跟住咧你可以重玩啦，就2分鐘一 round 啦，就不斷排隊嘅。不斷嘗試企起身嘅我，其實係勁有難度啦。尤其是咧佢入邊咧係勁多沙啦，所以咧其實有啲滑啦。甚至咧隻腳係損損地嘅，跟住入邊全都係沙啦，又企唔穩喎。得啦，呢個咧就係我嘅 dinner 啦。我哋又嚟咗 food court，得啦，冇錯，佢好多嘢食啦，又收得晏喎。咁我哋就食嘢先啦。咁佢呢個咧有薯仔啦，好足料嘅番茄啦、米線啦，牛就唔係好多，但係咧幾好食。得啦，呢個咧就係個早餐啦，咁係半自助嘅，咁有得揀呢6款，跟住咧仲有出邊嘅嘢可以食啦。咁我琴日咧就食咗呢一個啦，我咧就一般般，今日就試下呢個。OK， 我哋享用我哋嘅 day free 早餐啦。跟住臨走之前呢，就食咗呢間丹桂軒啦，佢都係 Galaxy 入邊嘅。咁呢最主要就係食點心啦。咁呢大致上都 OK 嘅，座位都好舒服㗎，大家都可以試下。而啲茶呢，就可以揀自己中意飲嘅，就每人1壺啊。好，咁啱啱咧就已經食完 lunch 啦，就食咗間茶樓啦，跟住而家咧就準備翻去啦，咁就搭翻車翻去啦，翻香港啦，冇錯。咁今次呢個3日2夜嘅澳門 trip 咧，都嚟到呢度啦。咁今次可能啲片有啲碎啦，或者冇話帶大家去好多地方玩，但係咧就最主要今次就係 chill 下啦，食下嘢啊，攤下喺酒店啊咁樣啦，咁冇錯。如果中意條片嘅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咁我哋下次再去其他地方玩啦，拜拜。喺 G 樓咧，喺美食大街嘅入邊咧，喺百老匯入邊咧，竟然發現咗一個小小嘅零食台啦。咁就有 Oreo 啦，有呢啲啦，跟住有水飲啦，就呢個嘢飲啦，非常之好。係啊，大家可以嚟呢度尋找一啲嘢食。我唔知會唔會轉，我突然間臨走先發現，耶！